中山買樓唔使煩，小梁總帶你睇同中山所有嘅筍盤。大家好，嗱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翻而家呢個屋苑係好火嚇，咁咧最新又加推咗最新一期、二期啦，同埋最新嘅流動喎。咁咧小梁總亦都喺前2、3日就上咗去樓上實景感受過南向啦同埋北向嘅視野感覺，確實真係都非常唔錯嘅。咁呢個屋苑咧，大家可能都會知道係邊個屋苑啦。咁今日嘅重點咧就係我哋紅隧一品呢個屋苑啦，咁我哋等下接落嚟要講嘅就係佢嘅2期。咁小梁總啦，等下亦都會詳細喺呢條片會俾翻俾我早幾日上去睇嘅實景嘅影片俾大家 feel 一 feel 啦。第二個問題就係我哋呢個2期嘅戶型啦，亦都同大家簡單去介紹翻，同埋研究翻、深究下2期嘅戶型得唔得，價錢得唔得，同埋同1期對比又得唔得，同埋同周邊去對比又得唔得，都同大家會一一講翻講㗎。好啦，咁啊，直頭開始啦。咁至於啱唔啱呢？咁大家睇呢條影片自己去決定嚇。好，咁我哋喺開始講戶型同埋呢個實景視頻之前呢，我就先同大家講翻講，因為好多朋友亦都問，喂，呢個位置生活啊各方面啊方唔方便，舒唔舒服？咁我先打開個地圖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小梁總公司喺呢度啦，我哋喺呢個位置。咁其實屬於中山嘅最中心位啦。咁紅隧一品咧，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其實係位於邊個位置咧？嗱，呢一條咧就係長江路啦。呢條廣海高速，我哋平時如果從深圳過嚟咧，會喺呢個位置落高速嚇。咁我哋而家呢個價錢咧，呢個地圖咧，因為小梁總未做翻更新啊，因為呢個地圖已經係5年前嘅嘢嚟啦，係啦，所以個價錢咧，大家作為一個簡單嘅參考就 OK 啦。OK， 咁我哋其實屋苑就喺成個中山嘅最中心位。咁我哋過嚟啦，可以從香港可以喺福田啦，喺深圳灣啦，行翻深通道過嚟就好方便啦。咁如果我哋從港珠澳大橋經坦洲再上翻嚟坦洲快線都得，過翻嚟呢個位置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當然嚇，其實我哋坐直通巴各方面又好，更加方便嘅。嗱，好啦，咁啊講到呢一點咧，位置上大家可能都會清晰啦。咁我哋而家屋苑嘅位置紅隧一品咧，我哋行前方大概嚇，其實講緊係應該係700米左右啦。前方就係一個華潤萬家啦。其實我哋從呢度出發行翻出嚟，我哋買餸，我哋買嘢食，買基礎嘅簡單嘅嘢，其實可以全部喺屋苑自己行前方嘅華潤都可以解決晒㗎。咁我哋行遠翻少少過翻嚟，呢個地圖亦都係早期啊。我哋喺度過翻嚟咧，呢個位置孫文東路呢個位就係我哋嘅富日城啦。咁再行翻前啲就係我哋嘅天逸星河 Coco City。OK， 咁然之後，如果有啲朋友話，喂，咁你呢個華潤嘅嘢唔係好多嘢買喎，咁我哋可以行前嚟喺呢個路口蠔頭牌坊呢個位置有一個蠔頭市場。咁當然啦，蠔頭市場呢個濕街市咧，相對嚟講會差翻啲。咁如果有條件嘅朋友，大家行翻遠少少啦，我哋嚟翻長江市場嚇。好啦，咁我切翻呢個實景 VR 地圖先。嗱，我哋其實屋苑喺呢個位置。咁行過嚟呢條係孫文東路，呢度德寶怡高，我公司喺呢個位置啦。我哋行翻過嚟呢個位置，呢度有個定住佢先 ，OK。嗱，行翻過嚟呢度富日城商圈啦，呢度 Coco City 嘅商圈啦，係啦，主要圍繞住呢兩個商圈。咁我哋而家呢個小梁總指呢個位置咧，就我哋金嘅茶樓啦。我哋再行翻嚟呢一條街，我哋有一個有一個蠔頭市場啦，就喺呢個位置嚟嘅。咁大家亦都可以留意翻啦，蠔頭市場嘅濕街市嘅。咁如果各位朋友如果係想有條件啲嘅，我哋可以點啊？我哋行前翻少少，我哋行翻去海欣新城，我哋可以去海欣新城長江市場，去到長江市場去買嘢，係啦，亦都指俾大家睇睇啦。嗱，咁我哋可以經翻呢個位置，行翻呢條路咧，有個長江市場喺呢一度。因為我呢個地圖咧，就冇打到去長江市場呢個位嚇。所以各位朋友唔好意思，咁就但係買嘢上嚟講咧，我哋要靚啲嘅濕街市咧，我哋可以去到長江市場啦，我哋亦都可以去翻富涌市場啦。當然呢個嘅市場都好近嘅，其實最方便都係長江市場。咁當然蠔頭市場都得，蠔頭市場啲嘢更加平，咁但係逼啲係啦，冇咁乾淨企理就真嘅。好嗱，咁呢啲係我哋生活上嘅啦。咁有啲朋友話：喂，咁我翻嚟我又點翻嚟啊？大家亦都可以，我哋喺 Coco City 呢度坐環島嘅巴士啦，直通巴啦，係啦，亦都可以富日城呢度啦，坐榮利嘅中旅榮利嘅巴士啦。
咁其實咧，但係小梁總自己本人嚇，我係比較推介大家咧，我哋去翻邊個位置坐咧？我打翻過嚟呢個東區呢個位置先嚇。小梁總係會更加推介大家去翻博覽中心呢個位置。博覽中心過翻嚟喺呢度咧係遠洋大順呢個商圈，呢度係博愛陸路。喺呢個位置咧，我哋有榮利巴士咧，會更加密啲嘅班次嘅。咁喺呢度咧，再翻到我哋屋苑咧，其實我哋大概坐10蚊雞左右嘅滴滴就可以翻到屋苑啦。所以其實就會相對嚟講會好便利、好方便啦。咁同埋然之後嘅話咧，大家亦都可以，如果從深圳過嚟咧，我哋可以坐38蚊嘅車啦，或者18蚊嘅深中巴士。我哋喺前海夢工場翻到博覽中心就非常方便啦，班次亦都非常之多。OK， 咁亦都可以行前翻少少嘅永東巴士，所以其實我哋翻嚟主城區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嘅嘢就係紅水一品，我哋一個位置咧，佢係喺中山，亦都係叫做市中心嘅位置啦。當然後邊仲有條輕軌、地鐵、高鐵，但係地鐵未咁快開通啦，同埋高鐵翻深圳嘅深茂啦，亦都未進行呢個完成啊。所以嘅話咧，大家呢個高鐵線路我哋暫時忽略佢先。好啦，咁講到呢一刻咧，其實周邊嘅衣食住行我就唔同大家介紹啦。市中心無論公園、無論交通、無論翻嚟、無論出去、無論去廣州、去珠海都好方便。食嘢亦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全齊主城區就係有咁好嘅地方俾到大家。係啦，呢實景 V 一睇出嚟，哇個感覺好舒服，唔會話全部都係魚塘啊、爛地啊咁嘅感覺。係啦，好啦，咁講到囉嗦嘅嘢，我哋回歸翻我哋今期加推嘅一啲嘢嚇。咁成個樓盤嘅入去啦同出去啦，小梁總簡單帶一帶，我就唔影片啦。嗱，咁實景園林等下大家再睇。其實紅水咧優勢嘅嘢，除咗市中心之外咧，就係中山而家小區內最大嘅一個會所5000平方啦，呢個室外嘅泳池咧非常之靚仔啊，百鳥歸巢係咪？咁然之後入門口啦，呢個唔係效果圖嚟㗎，亦都係實景圖嚟㗎。咁我哋嘅會所啦，喺度可以同朋友飲下咖啡啦咁樣。呢度啦，蒸池啦、浸池啦、冰池啦都會有嘅。食完飯落嚟 hea 一 hea，呢個室內嘅泳池啦。我哋嘅會所啦、匹克球嘅球嘅地方啦，同埋我哋自己嘅一個學校啦。嗱，好啦，咁就直頭翻到我哋而家賣緊嘅樓棟啦，同大家去 feel 一 feel 啦。咁我哋其實今一期咧紅隧，我哋而家賣緊嘅位置嚇，同大家講下先。嗱，咁咧地圖咧亦都係早期翻少少嘅。我哋而家其實賣緊就係小區嘅最東北邊嘅呢個位置。呢一座咧係我哋嘅11座啦，亦都係2期嚇第一個位置開售嘅。呢個位置1座、2座、3座、4座，1、2、3、4、5、6、7、8座、9座、10座、11座、12座，成個小區一共係12棟樓。我哋而家賣緊嘅位置加推就係呢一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驟眼去睇啦，大家應該都可能會 feel 到啦。其實我哋最市正、最 feel、最正嘅 feel 咧，應該嚟講兩梯4伙就係我哋東南邊嘅呢個位置。係啦，咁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而家西邊位嘅話咧，可能個視線上咧，南邊嘅視線咧係冇東南邊咁開闊嘅。咁呢個東南邊咧，大家睇翻出去啦，呢度有個少少嘅山景啦。咁有少少嘅山墳冇所謂嚇，但係因為呢個喺上邊其實睇到或者睇唔到。咁同埋咧呢一片我哋東邊位啦，其實呢一片全部都係呢啲自建房啦。大家唔好睇少呢啲喎，因為呢啲全部喺中山嚟講，亦都係屬於500萬以上嘅產品嚟嘅。呢一塊啊，呢一塊咧亦都係一個自建嘅別墅小區啦。呢一 part 可能會留，呢一個位置可能會凌亂啲。呢一 part 咧其實好整潔嘅，但係呢一 part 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啲原居民啦，我哋嘅自建房啦。呢一排就全部都係自己買地自己起嘅，基本上都要500萬起步啊，買完地加埋起好，所以前邊呢一框係唔會變啦，亦都唔會有高樓彈起身啦。咁前邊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可能會有唔出奇。咁所以其實我哋成個東南邊咧嗰個視線咧，我行咗上去睇過咧係好開闊嘅。東南邊嗰兩間戶型咧係好開闊嘅。133同埋呢個110東邊位係真係好舒服，我喺17樓睇出去嘅時候，我 feel 都好正嘅。好啦，嗱咁個視頻嗰度咧，小梁總等下再同大家，我喺片尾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大家亦都可以關注到後邊嘅。咁我哋而家呢個2期嘅11座，我哋賣緊嘅積數咧，同大家驟眼睇一睇先。一共咧，其實我哋係2個 size 嘅，一個係133嘅戶型咧，133嘅戶型咧可以做到南北對流。特別係呢一個02單位啊，各位朋友，大家亦都要重心關注啦。向南，主陽台向南，
呢個小陽台向北，北咧就會睇翻到我哋嘅未來中山咧最多高樓嘅地方啦，亦都係叫做旗杆新城嘅一個總部區啦，同埋睇到我哋嘅中山站啦。咁南邊嘅話咧，因為我哋前面呢度係學校啦，同埋我哋呢個位置亦都係啲矮樓啦，所以睇翻出嚟咧，其實個視線個南邊嘅視線亦都係好開闊嘅。咁同埋咧133平咧，其實呢個戶型就好靚仔嘅，一共可以做到1房、2房、3房、4房，甚至呢個房間可以做到個房間就變成5房。咁當然啦，其實好多朋友亦都唔需要咁多房間嘅話咧，呢度做一個超大嘅主人房都得。咁其實改3房就一定係好靚仔啦。呢間房間亦都係點樣啊？駁埋個牆，所以大家做埋個客廳。咁呢個客廳咧，嗰個開間咧就會4.3米加2.6米，成個開間係非常之 OK 嘅。嗱，咁個使用率咧，小楊總就唔同大家而家深究先。使用空間嘅話咧，而家發展商內部我哋簡單輸出啦。亦都唔係完全官方嚇，大概係110左右嘅使用空間嘅，咁係100到110左右啦。咁大家零零星星嗰啲嘢咧，大家就研究一下。OK， 嗱咁除咗呢個戶型咧，當然呢個戶型同埋隔離呢個戶型係一樣嘅。我哋嘅02戶型咧，同埋我哋嘅01戶型都係133嘅。各位朋友，大家要留意翻啦，呢兩個戶型咧，都係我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咁01單位咧，其實亦都係叫做西南邊嘅邊間位咧。小楊總會建議大家揀翻02單位會更加靚仔啲。OK， 咁我哋睇到呢一刻咧，我哋再睇埋81方而家加推呢一個戶型。係啦，咁我哋今一期咧，重心關注翻嚇，各位朋友唔好眨眼。我哋最重心嘅呢隻戶型係最靚仔嘅04戶型，呢個戶型亦都係東邊位。睇翻出嚟嗰個景色係真係好舒服，所以其實大家買，如果而家呢個位置大家考慮晒一座，覺得 OK 嘅，咁嘅情況底下咧，04同埋啱先我哋邊個啊02後邊咧，呢個位置咧，我相信個視線嚟講，你係會一定係更加中意嘅。有得選擇嘅情況底下，更加建議大家首先馬上搶翻呢個位置啦。呢個戶型其實唔會有好大嘅亮點，咁主要嘅一啲嘢咧，就同大家去更新翻先。邊啲嘢會比較有優勢咧？比一期有少少嘅進步咧。第一個問題就係個陽台位咧，佢會拉翻長，拉到翻客廳呢個位置。呢度係一個升級嚟嘅，所以佢成個陽台佢個長度包括個闊度都係舒服靚仔嘅，更加大咗。第二個點都係3房2衛，房間內籠嘅大細我就唔同大家去深究啦。有一樣嘢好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成個客廳嘅開間。開間呢個詞其實係一個比較好嘅名詞，開間闊咧，大家嘅光線咧會非常之好，入屋嘅光線會好啲嘅。所以有一個好嘅嘢咧，就係佢呢個開間咧係4.2米嘅，較比一期嚟講咧會闊翻少少。咁同一期去比咧，我哋嘅3座4座嘅81平咧，佢有進步嘅嘢，但係亦都係有退步嘅嘢。例如呢個戶型咧，佢係冇做到點樣啊？冇做到全開間南向啦。但係好嘅嘢就係啱先講。我哋而家呢個04戶型咧，佢嘅東邊位呢一邊係全部開闊嘅。我等下個影片純空鏡咧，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其實睇翻出去東邊位其實都好舒服。咁如果揀呢個東邊位，其實都唔需要擔心呢個採光線嘅問題。呢個咧係我哋110平嘅 size。咁成個二期啦，大家亦都可以睇翻先。成個二期啦，其實我哋而家嘅戶型咧，11座同埋12座嘅戶型係完全一樣嘅，都係81平同埋133平米 ，OK， 咁然之後二期我哋呢個位置9座啦，大戶型為主要啦，咁然之後我哋嘅8座啦，同埋我哋嘅10座啦，亦都係做咗2梯3房嘅設計，所以我哋而家賣緊嘅積數咧，亦都係紅隧最後一批嘅我哋叫做細戶型㗎，因為未來嘅戶型會越嚟越大啦啲 size。小楊總亦都同大家簡單播報翻啱先8座同埋10座嘅我哋未來可能會推出嚟嘅一啲 size。第一個戶型咧，我哋以8棟為例啦，01戶型係138平米嘅，做咗4房2廳3衛嘅一個設計啦。咁然之後再過翻嚟，我哋仲有144平方，呢個咧係屬於東向嘅一個設計嚟嘅，大家有冇 feel 到啊？入翻嚟東向嘅設計，呢個係8座同埋10座有做嘅一個設計嚟嘅，144平4房2廳2衛，亦都係一啲非常之唔錯嘅設計啦。成個二期都係做咗3.3米嘅層高，所以其實紅隧花園有一個好嘅嘢就係一期嘅質素好高，二期仲喺呢個基礎上，每一樣嘢都做咗一啲好精心嘅小增加，
或者係豐富咗我哋想要嘅產品。OK， 咁再過翻嚟兩梯三伙，仲有一個 size 咧，就係我哋嘅03戶型。呢個戶型咧係純南向，亦都係兩梯三伙突出嚟嗰個戶型，8座同埋10座啦，一個南啦，一個東向啦，同埋一個南北嘅設計嘅。呢個有143嘅 size。係啦，咁咧呢幾隻 size 咧，現階段嚟睇都唔係加推嘅產品，但係小梁總同大家簡單分析下，我哋二期未來會有嘅產品啫。嗱，好啦，咁啊成個二期咧，同大家簡單去摸一摸介紹咗嘅。咁啊講到呢一刻啦，我又唔想好似發展商咁樣每個樣嘢咧都同大家講好。嗱，咁咧接落嚟呢幾分鐘咧時間咧，就允許大家靜一靜，慢慢用心感受下我哋而家賣緊嘅呢兩個 size 睇出嚟嘅實景拍攝。咁我係3日前拍嘅，咁大家亦都可以觀摩下啦。OK， 咁啊大家跟住個鏡頭感受下我哋110平嘅空鏡同埋133平米嘅二期嘅11座嘅實體空鏡啦。成個二期咧，嗱各位朋友，咁咧上嚟睇一睇個感覺個 feel 咧，經過呢個位置咧，二期咧個園林啦，俾大家睇一睇。其實好多而家嘅第四代住宅，好多嘅小區都做唔到咁開闊嘅園林同埋樓間區。其實紅隧咧，佢個園林嘅造價又好，同埋個園林嘅設計都好啦，其實係好舒服、好實際嘅。好啦，我哋唔囉嗦太多，我哋直頭上去睇一睇。大家可以睇到，其實成個二期咧，佢成個設計咧，包括個裝標啦，包括入嚟嗰個推拉門咧，嗰個感覺係舒服嘅，係非常之 OK 嘅。個質感咧係在線嘅，睇得到咧花攞成本嘅。嗱，咁我哋咧而家睇得到啦，總共咧係27層啦。我哋嘅車庫啦，一共有負1同埋負2啦。咁然之後，我哋而家睇嘅係17樓嘅清水房啊。板房咧喺18樓，咁咧未正式對外，未展示完全。咁小梁總就唔係怕啦。咁小梁總就拍呢個清水房嘅更加直觀少少嘅狀態，同大家一齊去研究一下。咁從啲公區位嚟睇咧係舒服，個格調咧會更加溫馨啲，係啦。一期咧會深色調會多啲。咁大家可以睇翻到先，前面呢兩個咧係正南向嘅單位啦。咁咧就唔係對流嘅。咁兩邊咧就係對流嘅單位。咁但係有個小缺點就係佢入翻嚟咧，雖然呢個空間係自己洗嘅，但係咧就會歪歪扭扭嘅感覺。但係其實我覺得個空間嘅實用性嚟講係在線嘅，係啦。咁但係問題唔大啦，我哋等下就現場再參觀下。嗱，簡便啲同大家介紹下啦。呢個咧而家係咧11座東南向呢個單位。咁咧呢個景色係舒服嘅。樓下呢度學校啦，呢度都係開揚嘅嚇。咁呢兩邊嘅邊間位嚟睇咧，兩邊嘅南向純南向8一方嘅單位咧，相信呢個東邊位會最搶手嘅啦。主人房啦，南向啦，下房南向啦，主人房之後間係東向啦。呢間房間亦都係東向，咁睇出嚟都係開闊嘅。係啦，好 ，OK， 嗱咁就唔講得太滿，咁咧我就同大家睇埋隔離嗰133先。
嗱，咁其實而家都有人睇緊樓㗎啦，已經係賣咗幾間貨出去㗎。嗱，咁呢個咧亦都133嘅東南向啦，大家睇一睇，睇到5.3啦，睇到呢一片咧，其實屬於係火開發區一啲自建房啊，係啦，咁呢啲自建房咧 OK 嘅喎，呢啲都係唔平嘅喎，係啦，都算係叫做自建別墅嚟㗎啦。OK， 咁亦都係唔會拆啦，前邊呢一等啦，學校肯定唔會變啦，係啦，所以呢個景色嚟講咧係會有保證嘅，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咁亦都大家再睇埋間房間，佢除咗呢度嘅南向咧，大家可以睇翻睇個主人房個景咧，亦都係呢個向口。咁咧呢邊咧亦都係北向啦，係啦嗱，大家睇一睇北向咧好舒服，睇到中山站，呢度係猴頭中學，我自己咧亦都係嚇。喺呢間學校畢業嘅，呢間係我嘅高中嘅母校。OK， 嗱咁後邊就提港新城，我見到108啦，其他，我把你關，好 ，OK， 嗱咁其實個景前後舒服嘅，呢個北邊一定係開闊嘅，係啦，咁其實會比好多樓盤嘅北向嘅景啊。保利天郡呢啲人都會更尤為舒服，點解咧？因為冇條鐵路軌道喺後邊頂住嘅感覺，所以呢度係好開揚嘅。咁優勢點咧？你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個全部窗台啦，首先全部窗台啦，包括呢啲北邊嘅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因為佢成個二期咧用咗大量嘅玻璃牆嘅設計啦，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全部係做咗呢啲咁樣嘅落地玻璃嘅感覺。係啦，所以個採光面會非常舒服。而家其實冇開燈嘅，冇開燈係有光線非常之充足。OK， 咁然後戶型上嘅話咧，就同大家坐低再慢慢傾啦。而家呢一個位置散動嚟睇咧，東邊位下，無論133或者110呢個東邊位，我相信都係最好嘅。如果真係有中意二期，中意個景會開闊啲、舒適啲嘅，各位朋友咁就揸緊時間啦。呢幾個單位又真係〜應該係講緊15樓盤上係非常之舒服嘅。好啦，我哋坐低再研究啦。嗱，好啦，咁大家亦都睇完咗我呢個實景17樓嘅拍攝啦，南向啦，同埋南北對流02戶型同埋我哋嘅04戶型嘅實景設計啦，實景板房啦。OK， 咁樣板房啦，我哋未來會準備出嚟，咁而家亦都係敲鑼密鑼緊鼓咁樣喺度做緊㗎啦。咁大家啦，亦都可以關注翻先。咁好多朋友問：喂，小楊總，咁你可唔可以講幾點嘢啊？因為每樣嘢咧，其實都係有優有缺啦。咁而家我哋11座好嘅嘢，確實個視野呢一座啦，我相信會比12座會更加好嘅。所以關注翻2期呢啲質素嘅，大家亦都要揸緊時間。優點嘅嘢我就唔再囉嗦講啦，講下簡單3個缺點啦。咁其實而家我哋嘅2期咧，係咪啊？呢一個新加推出嚟嘅產品，嗰個價錢咧，其實而家要去到15,000蚊左右嘅成交價啦，而且係無胚嘅。咁當然價錢有乜傾，小楊總同大家講，肯定有得傾一傾啦。帶上小楊總一齊，小楊總同你一齊同發展商劈一劈價錢，攞價錢。咁15,000蚊左右嘅呢個無胚價錢，再帶埋裝修啦，係咪啊？要加翻成2000蚊上去嘅價錢，所以個單價嚟講咧，唔算平啦。係啦，雖然號稱係擺一方嘅一個使用空間咧，叫做3.5啊，近4代嘅設計啦，但係唔係做一字板樓，同埋個入戶咧係冇4代住宅嘅入戶咁靚仔啊嘛，所以其實呢個價錢差唔多，亦都追上4代住宅嘅價錢㗎啦。咁當然嚇，紅隧我哋一定係有翻我哋自己嘅優勢先。咁第二個問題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個價錢，其實我哋喺周邊嚟揀咧，已經揀到非常之，亦都好多嘅競品產品可以對比，可能會揀翻啲更加大質素啦。例如傲風天譽，我哋9座嘅樓王嘅107方啦，係咪？其實呢個價錢都已經就近啦。咁你做2梯2房嘅一字板樓，同埋喺小區嘅正中間位置，呢啲亦都係一個優勢點嚟㗎嘛。嗱，咁第三個問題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嘅1期亦都賣緊啦。1期我哋140萬出頭，我哋亦都可以買到81平方嘅3座樓王啦，同埋3座118方，而家仲有22樓一套非常之唔錯嘅樓層咧。我哋嘅2201啦，呢啲咁嘅單位140萬出頭，我哋又可以攞埋車位帶埋裝修，所以其實會唔會而家1期嘅清貨階段係最性價比高嘅咧？所以亦都係大家需要考慮嘅一樣嘢嚟嘅。齋喺我哋同一個小區，我哋1期2期嘅對比咧，小梁總覺得1期啦，亦都有佢嘅優勢喺裏邊嚟㗎。OK，
咁啊，因為買嘢始終都兼顧翻個價錢啦，大家去咬手瓜係咪？除咗其他嘅，而家連自己屋苑嘅一期嘅3座4座，我哋都進行呢個咬手瓜嘅呢個情況。好啦，咁睇到呢度呢，其實我嘅結論就好簡單啦。如果作為我哋香港朋友或者退休翻嚟嘅華僑朋友啦，喺海外嘅又好啦，喺其他地方又好啦，反而翻嚟國內呢，紅水一品呢，而家我哋嘅2期11座呢，我覺得亦都係一個我哋喺選擇嘅範圍之內嘅。我哋呢個產品嘅加推呢，亦都唔一定係每個朋友都啱嘅，所以亦都兼顧翻自己嘅需求啦，我哋嘅預算啦，我哋嘅居住人數啦，係啦，咁同埋呢，自己執唔執得翻嚟啊？各方面大家去思考下。啱唔啱自己先係最緊要嘅，咁同埋啦，因為洪水啦，我哋其實如果揸車翻嚟呢，我覺得係會更加啱啲嘅。好啦，咁各位朋友睇到呢度啦，如果你哋對中山呢個城市都感興趣嘅，亦或者想翻嚟中山體驗一下、了解一下，多啲再感受下，甚至上過嚟租下、住下、玩下，揾個掠過嘅地方感受下先嘅，隨時揾小陽總都 OK 㗎。好啦，咁今期到呢度啦，各位朋友，如果你哋真係有想法嘅，記得關注點個讚，隨時可以 WhatsApp 小陽總啊！